chấm. Kít. 因為佢好多人會洗頭嘅喎，咁咪叫佢洗頭。邊個？佢啲係啦，你又知？咩幾日走要出嚟頭髮都乾乾嘅。我嗰日去咩啊？吹你個頭啊，吹風聲都冇聽到啊。做咩？佢哋興唔洗頭㗎？係啦，臭啊！有時候佢。